어제 한 여자를 만났는데 그 여자 이름이 링다. 대사가 뭐였지? 링다. 그 여자 이름이 링다래. 근데 린다한테 궁금한 게 생겼대. 혹시佢真係叫佢做 Linda， 哇！太太唔係我太太，你溝你老公唔喺度，你亂嚟先得㗎。好啦，快啲，下一個，冇時間啦，哎呀，下一個到你摘啦，嗱，你而家剩翻睇摘，係我都唔記得摘咗幾個。同李敏浩一個擁抱。佢仲講咗句説話添啊！哎呀，我都唔識翻譯添。佢同我講咩啊？好酷咁樣啊！唔知咩？好啦，跟住仲有兩個。李敏浩揀一個地道嘅美食，然之後咧餵俾坐喺梳化模式嘅 YouTuber 嘅你食啊！好嚟啦噃，好啦，請去嗰度啦。好啦，而家揀一個咧美食咧就餵俾佢食啦。好，咁咧究竟咧揀邊樣嘢食咯噃？係啊，李敏浩食啊！唔好意思，李敏浩食調翻轉。哦，李敏浩坐低係，唔好意思，我知你少少肚餓，等一陣先。唔好意思啊，好啦。李敏浩揀啦，李敏浩揀中意食邊樣嘢啦？揀咗咩啊？揀咗呢個魚蛋。唔係喎，調翻轉喎，係我哋餵你喎。哇，合緊膠蛋啊，第一次。互相餵啊，合緊膠杯啲 friend 嚟嘅。好，影咗張合照先。但係呢張相好特別啊，個面珠墩有粒魚蛋仔掟咗出嚟。喂！食呢種咪實 Q 真係忙㗎嘛。好爭6號，咁即係唔使講啦，你一定係6號啦，就係咧調翻轉啦，李敏浩咧為韓國嘅美食咧比賽 YouTuber 貴妃椅模式上面嘅觀眾咯噃。好啦，今次到你食咯喎。有幾樣嘢揀嘅，包括咧有紫菜卷啦，有呢個年糕啦，有呢個泡菜啦，同埋呢個韓國腸葉喎，呢個係嗰啲魚片啊，魚片糕啊，好妙嘅個，邊個？呢個好，李敏浩揀咗一個俾佢，紫菜飯，佢一揀咗3個，我1個啫，哇！好，跟住同阿李敏浩影個合照先。好啦，喺呢一度玩咗幾個遊戲，你係咪覺得李敏浩又靚仔又好人咧？俾啲掌聲佢先。不過當然啦，咁啊佢咁好人啦，又同我哋玩咁多遊戲啦，最重要嘅大家都知道啦，佢啱啱咧喺1個禮拜之前，即係6月22號咧就係佢嘅生日，所以咧今日喺度咧同佢補祝生日好唔好啊？喺呢一度立即咧我哋咧請出咧我哋咧 Awesome 嘅代表，咁啊佢就係咧亦都今日咧特登咧嚟到咧同我哋一班管理層咧同佢一齊慶祝咧生日㗎喎。好，我哋一齊俾啲掌聲。你見到李敏浩一定要多謝佢啦，因為有佢咧，我哋咧先可以請到咧李敏浩咧嚟到我哋呢個香港呢一度。咁啊，就係我哋 Awesome 嘅副總經理葉玉燕小姐同埋一眾嘅管理層，有請我哋嘅我俾掌聲咁多位。好啦，我哋喺台嘅右手邊上咗嚟啦，真係要多謝佢。葉小姐，俾掌聲多謝葉小姐先。哇！
因為葉小姐可以揀我㗎，做代言人，佢為揀先唔揀我，所以咧因此咧，你哋先可以見到李敏豪喺度。唉，好啦，喺呢一度咧，咁當然咁多位咧管理層咧都喺度啦，咁啊慶祝生日啦。不如咁樣啦，首先咧我哋請阿 Jenny 咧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先啦。首先咧，我多謝各位啦，今日嚟臨到呢一度啦，尤其是阿李生啦，喺百忙嘅工作嘅 schedule 入邊咧，今日特別嚟到香港，因為之前咧我知道佢喺韓國啦，跟住前日喺上海，今日嚟到香港，咁同大家一齊咧就見證咧 Osim 呢一個粉絲見面會嘅，所以咧我希望咧李生嘅事業同埋 Osim 嘅小天后都係好似呢個蛋糕一樣，以後咧步步高升。咁再次代表你所有人祝李生 Happy Birthday！ 好啦，生日歌嚟啦噃，一齊唱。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Thank you, I love you. Happy birthday！ 好啦，我一齊數3 4 4生日蛋糕咯噃，準備1 2 3。Thank you。喺呢一度咧，多謝晒咧咁多位咁啊管理層啦，去到台面就座咩仲係 Osim 嘅管理層，多謝晒你哋帶俾我哋今日咁開心嘅下晝 ，thank you 晒 Osim 咁多位管理層，唔該晒。我見到個係啦，啲 Osim 管理層唔捨得落台啦，係。咁啊，不如咁樣啦，我亦都問一問啦，大家想唔想知道李敏豪嘅生日願望係咩啊？生日願望係咩咧？ 일단은 지금 찍고 있는 강남 블루스가 굉장히 또 많은 사람들에게 감동을 줄 수 있는 작품이 되는 거라 그리고 제가 좋아하는 또 저를 좋아해 주시는 모든 분들이 우리 모두 다 같이 행복해지는 거. 咁首先咧，佢希望佢嗰個江南 Blues 呢套劇咧就得到好嘅收視啦，即係得到大家嘅歡迎啦，同埋其次咧就佢同埋各位咧都希望係大家幸福快樂嘅。好，你哋會唔會支持李敏豪啊？ 好啦，喺呢一度咧，咁啊當然咧有你哋嘅打氣啦，咁啊希望咧不如咁樣啦，同李敏豪一齊影張大合照好唔好啊？好，咁啊嗱，而家咧我哋請攝影師去到台上邊，然之後請李敏豪咧擰一擰轉身，同你哋所有朋友攞住咧你哋嘅泡泡牌一齊揮動，同李敏豪一齊影張大合照好唔好？嗱，影完呢張合照之後咧，跟住落嚟咧，重要嘅任務咧就要做啦，因為咧李敏豪咧影完同大家影完張大合照之後咧，就會咧，好，好，攝影師你準備好，你話俾我聽，我一齊數1 2 3，我哋大家一齊揮動個幫幫拍咯喎，好，攝影師得未？ OK， 準備1 2 3。我都影翻張相先，你翻去唔可以同女人交代嘅啫。係啊，我女人成日都話喺繼承者同我差唔多啫嘛。係啦，我都覺得係佢。好啦，再次俾掌聲李敏豪。不過咧，而家你有好重要嘅工作要做嘅，就係咧，頭先我哋講過啦，我哋嘅簽名，頭先嘅簽名 poster 咧，而家咧要送俾我哋咁多位啦。咁一陣間咧，我哋放張台喺度啦，咁同埋咧，我哋有凳啦。咁啊，然之後咧，就俾李敏豪咧，將咧佢嘅親筆簽名嘅海報咧，親手咧送俾嗰50位幸運兒咯噃。好，仲有我哋係啦，靚嘅凳先。好。 而家咧亦都咧，我哋咧請咧咁多位嘅幸運兒上到台上面啦噃。提一提大家啦，嗱喺度咧咁樣淨係可以咧握手同埋咧攞個 poster 嘅啫，咁咧盡量咧就擁抱啊、飛禽大咬嗰啲，我哋係絕對係禁止嘅喎。
如果遇到有咧行為不軌嗰啲咧，或者唔檢點嗰啲咧，你見到有兩個仲高大嘅咁啊嗰啲 security， 咁佢哋咧係會將你推落台㗎，即刻係啊！唔係少嘢喎，點解咁鬼高大真係？你係笑到執到金咁啊！呢個正常啲，呢個青春少艾佢冇乜表情啦，好攞出去賣嘅嚇。嗱呢度啦，呢個掉低咗，你掉低咗啲乜嘢？掉低咗啲乜嘢？我見你放低啲嘢。哎呀！你全程望住地下嘅，你咁蠢啊，望住個樣嘛。係啦，呢個請話啦，望住個樣啦，冇停過啦佢。但好在你咪我冇望過你啫。講笑嘢佢冇。佢呢個好優雅。哇！小妹妹識貨喎！啊，咁細個咁識貨啦。偷笑啫，呢啊，即係嗰啲少女嗰啲偷笑真係好甜嘅咧，個笑得幾甜。係啦，嗱，望多幾眼，記住，握住手都望住佢。係啦，今晚發夢就係佢嚟㗎啦。你唔好望錯個攝影師啊！嗱，個攝影師就唔係今晚發夢就係個攝影師嚟㗎。嗱，個攝影師放低個鏡頭俾大家望一望喂，你放低鏡頭俾望一望，我睇你差唔多樣喎。好啦，仲有喺台上面你唔係明星，唔好特別向台下邊揮手。做乜嘢？呢位女士頭髮好短喎。Hello， 呢位女士你好，你係唯一一個男人啊！恭喜晒！恭喜晒喎！做乜嘢？算香港小姐係咪？啊，係啦。佢就着一個哇，代表我哋香港嘅靚女喎，哇！恭喜晒！完成，再一次俾掌聲李敏豪。所以喺呢度同一時間咧，不如我哋用頭先個李敏豪啲咩，最後一句有咩説話同我哋臨走之前，同我哋咧香港嘅 fans 講啊！ 네, 이렇게 굉장히 오랜만에 또 여러분들 가까이서 뵈서 너무 좋았고요. 여러분들에게 또 좋은 작품을 보여드리기 위해서 열심히 촬영하고 있습니다. 다시 만나는 그날까지 몸 건강하시고 늘 행복하시기를 진심으로 바랄게요. I love you. See you next time. 大家見面啦，好開心啦！咁亦都佢會努力咧，就會做好多唔同嘅新嘅形象角色咧，俾大家欣賞嘅。咁與此同時，希望大家健康啦，希望下一次以最快嘅時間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嘅。喺呢一度，我哋俾我哋最熱烈嘅掌聲歡呼聲，咁歡送我哋李敏豪，你開啦喎，一齊俾掌聲李敏豪 ，thank you，see you next time。我哋嗌得越大聲，佢下次咧會更加早翻嚟啦，會唔捨得你哋㗎。